檸檬，我知你個應該。Emotional damn it！呢個咧係第一杯，佢有啲個味就唔係平時嗰啲味，係蜜糖，係咪蜜糖烏龍 ？OK，係啊 ，OK， 好，好，咁而家試下呢個，呢個咧，但係呢個好似嗰啲齋落糖水，有啲係咪香茅味？好淡喎，但係道地佢基本上差唔多全部都好淡。係咪鴨屎香啊？就係香水檸檬，呢個真係唔得喎！呢個好淡啊，同埋佢個檸檬味都好假效。佢個成分咧係水啦、糖啦、糖漿啦、綠茶啦，然後先到檸檬汁，所以其實佢係成支嘢基本係糖水嚟嘅。好，咁咧呢個咧就點解呢個咁似頭先嗰個香水檸檬嘅？大家睇下啦，係個顏色係好似一樣喎。佢聞落去就有少少果味，但係飲落去就好似冇果味。會唔會係鴨屎檸檬？鴨屎檸檬，我知你個應該蘋果綠。Emotional damn it！嗱，公道呢個咧真係冇蘋果。嗱，我哋再讀多次佢嘅成分啦：水、糖、蘋果汁、綠茶、茉莉花茶。咁所以其實呢支咧又唔係茶喎。頭先香水檸檬咧係糖水，呢個咧係蘋果汁加茶，所以其實係好有問題。道地而家冇出茶啦，知唔知大家？佢哋而家出緊檸檬茶糖水同埋蘋果汁茶。係呀，道地極品伯爵紅茶。For me, break, for me, break that body for me, what?